Hello 我係 Jenny 莉莉姑。之前咧，我又喺 IG 問過人用 S22 Ultra 嚟影相影啲咩好啦。咁大家咧就俾咗好多嘅回覆我，而我哋今日嘅第一站就係尖沙咀維港，我哋要嚟影夜景啦！呢個係其中一個觀眾咧叫我哋去做嘅。咁現時咧就係12點半，我哋將會咁樣一陣一陣咁樣影到朝頭早為止嘅。咁我哋就去影啦。我呢個時間半夜嚟到尖沙咀，已經起碼係2、3年前嘅事啦。但我嗰陣時望嘅維港唔係咁樣嘅，嗰陣時光好多嘅，有希望好多嘅睇落去。而家嚟到第2站，3點08分，有人 request 咧話要影個後巷同埋影嗰個月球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影啦！好啦，幫我影啦！話說我第一次近距離影月亮咧，係 S21 Ultra 嘅時候。而家我又嚟影月亮啦。嚴格嚟講，其實我係影月球啊。我哋嚟到第3站，而家咧係4點48分，我哋去到飛鵝山嘅山頂，咁我哋就準備要去等日出，因為有人 request 話要影日出。我哋係第一次嚟嘅，好開心啊！唔係，其實我第2次嚟，但我第一次嚟係超級朦啦，跟住但係我今次超級靚，我哋勁好彩，我哋去影下夜景先啦。我哋萬事俱備，我想講我連暖貼我都肚同埋個背脊都貼咗一個暖粒粒，但係咧我哋唯一欠嘅就係我哋身後面一架名車，雖然我睇唔到咩牌子，但係我哋就因為冇呢樣嘢，我哋而家唯有就噏住喺呢一個嘅艇嗰度。喂，方怡小姐，你有咩感受啊？你見唔見到我隻腳震緊啊？冇震喎，佢真係震緊㗎，唔係講笑嘅。但係你點解要除咗對鞋咧？因為我隻腳靚啲，我對襪靚咯。我想講咧，人哋睇日出係好超㗎，我哋咧勁忙咯。我未行過夜山，所以其實我有啲興奮，又有啲緊張，但係又覺得自己好似20幾歲人而家先嚟第一次行夜山。我好似係遲來嘅青春咁款啊！見唔見到呢一度幾大風啊？我俾大家望下，不過好靚，好值得。Oh my god！ 佢成個逼咗出嚟啦，而家等佢再升高啲，唔好俾啲雲遮住。喂，我想講咧，超靚喎！我而家先真正見到佢朝頭早係點樣啦。你睇下個日景都好靚喎！我想講本身 call 咗架的士啊，
跟住咧等咗3、4個字嗰個的士嗰個的士哥話唔肯車我哋嘅喎，跟住我哋決定咗啦，我哋自己行過去，順便揾下有冇螞蟻。喂，我哋由呢個是 S22 Ultra 變咗呢個行山 vlog 喎，真係莫名其妙。我哋點解好想念1點喺維港嘅時候，我哋而家做緊啲咩？點解時間越嚟越難過？經過一番嘅努力，我哋終於揾到螞蟻啦！我哋而家係用緊 S22 Ultra 嚟影嘅，而家隻螞蟻好害羞啊！我哋喺度影到呢條。而家係第4個場景，翻到嚟 studio， 我哋係朝早嘅10點唔知幾多分，已經工作咗9個幾鐘頭。之後有人 request 咧話要影呢個銀河景，我哋冇銀河景，所以唯有營造呢個銀河嘅氣氛。咁我哋就用個 projector， 得，銀河喺邊度？冇錯，哇，好銀河啊，好 galaxy 啊，好，快啲影啦我哋，耶！我已經影晒大家 request 嘅相啦。咁咧，今代 S22 Ultra 咧，咪多咗支 S Pen 嘅，咁大家就會用佢嚟畫嘢、寫嘢咁樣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用佢嚟影相咧，加一啲港女 filter 咧，係勁 cute 咯。等我試俾大家睇，可以畫嗰啲咩心心啊、皇冠啊落塊面度㗎，勁 cute。而家就畫埋你哋想我畫嘅圖啦。S Pen 咧都真係幾 sensitive， 你睇下我畫得幾靚。噔噔，滴滴，咚咚，嘎嘎，嘻嘻。噔，報時11點57分，歷時12小時嘅拍攝終於完啦！好啦，我畫埋我自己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咧要拍嘅嘢就完啦。